我去嗰日咧都唔知算唔算係好彩啊！咁喺嚟呢個停車場之前咧，仲發現到咧全港第一間嘅一田食堂啊！咁今次我去咧撞正有一個主題嘅，喺架貨車隔離咧有呢一間木屋啊，仲即場可以攀石添啊！仲要發現原來除咗有一田食堂之外，西沙呢一個地方咧真係不得之了啊！上次自己去拍完片之後咧，已經急不及待想諗定下次幾時去啦。嗰度有個新地標啊，叫高柏啊。咁佢嘅位置咧就喺西貢啦，同埋烏溪沙嘅中間嘅。咁咧呢個高柏咧個面積非常犀利啊，唔講得少啊。佢咧有130萬平方尺，咁真係有幾大咧？等於有182個標準嘅足球場咁大啊，係咪好勁咧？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我去嗰日咧都唔知算唔算係好彩啊，因為之前聽啲報道講咧多人到咧啲車倒灌翻去西貢市中心啊。咁嗰日咧我係星期六嚟嘅，大約點零鐘左右啦。咁就好彩咧就冇咁嘅情況啊，幾鬼驚啊，好驚咧一路塞翻出去啊，非常驚啊！雖然去到停車場門口都要等幾架車先入到去啦，咁但係已經比我想象中好好多啦。咁喺嚟呢個停車場之前呢，其實係經過主場館嗰邊個停車場嘅，不過呢就敷咗啦，就保安人員就指咗我嚟呢邊嘅。咁喺嗰邊嘅消費呢，泊車嘅優惠都可以用喺呢邊個停車場嘅。咁呢個停車場呢叫Aqua。咁咧入去嘅時間啲路位咧，其實都有啲窄嘅，都要小心對頭車咯。咁呢個停車場有2層嘅，咁我咧就泊咗喺1樓啦。其實呢邊 Aqua 呢個停車場咧都唔係好大嘅啫，一眼已經望晒啦。喺停車場搭翻 lift 上地面啦，就見到呢條斜路嘅，一路行上去咧就係主場館嗰邊噶啦。話嗰日嘅天氣真係唔錯啊！你哋有幾耐咧，真係未去過呢啲咁嘅郊外地方啊？我就好耐啦。嗰日嚟到咧，真係心曠神怡啊，非常正啊，爽啊！喺未去到高柏正門之前咧，會經過呢個遊樂場噶，咁都幾大喎。唔怪得知之前睇廣告咧，話呢個高柏好適合啲寵物啦，同埋帶啲小朋友嚟放電啦。嗰日咧我就揸車過去嘅，咁如果有啲朋友仔會話喂，咁我冇車咁點算呢？咁都唔使擔心嘅，我見到高柏嘅正門咧嘅門口都有好多巴士站嘅，咁相信都會有好多巴士到㗎。之後沿住樓梯上去啦，咁我都慢中啊，都唔知去邊個方向好，左右咧都好似有入口咁樣咯。不過就見到好多餐廳啦，仲發現到咧全港第一間嘅一田食堂啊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㗎咋。不過嗰日咧就唔記得咗入去咧睇下佢係食乜嘢嘅，咁好似啲輕食咁樣咯。去到高柏咧，我相信唔會餓親啊，因為我望左右隔離全部都係啲嘢食鋪頭嚟嘅。發現到呢一間貓原外啊，佢主要係食啲披薩啊、三文治啊、小食咁樣咯。不過咧，我就揀咗食 burger 啦，雞扒漢堡加杯 mocha 嘅。嚟到呢啲地方，梗係坐戶外啦。呢啲遊客區咁嘅價錢都差唔多啦。點解會有冒險樂園㗎？好似破壞晒個氣氛喎。攞嘢食，開餐。其實個 burger 都幾大個㗎，同埋個味道係唔錯嘅。估唔到都幾好味嘅。食完嘢之後，周圍行下啦。咁今次我去呢，撞正有一個主題嘅，咁叫做寵物戶外用品加美食加音樂 show 啊。咁由即日起至到3月16號，每逢星期5、6日都有㗎。不過呢，我就冇養寵物嘅，咁所以就唔係好啱我啦。不過啲寵物用品都幾靚㗎。同時間佢都做緊呢個 camping 用品嘅一個展覽嘅，好得意啊！踩踩，
佢咁樣用架貨車尾擺檔都幾特別，幾靚。呢隻杯唔錯。喺架貨車隔離咧有呢一間木屋啊，咁裏邊擺咗啲畫㗎。咁其實啲畫我覺得都幾靚㗎，但係就唔知有冇得賣嘅咧。呢個係一個多用途嘅場館嚟嘅，周圍都幾多小攤檔㗎。西沙佢做得好好嘅係，佢除咗有得消閒之外呢，亦都搞咗好多活動㗎。仲即場可以攀石添啊！有2個小朋友已經攀緊啦。高柏其實有啲地方仲興建緊嘅，藍色嗰邊呢就係興建中㗎啦。咁佢有一個共享單車徑，啲餐廳都算多嘅，幾多選擇㗎。唔知點解見到啲小朋友喺度玩水呢，特別覺得開心，童年無價。估唔到呢度都有間 Tesla。呢度就係頭先我出停車場冇耐嗰個遊樂場啦。佢側邊有啲樓梯呢，可以俾啲父母喺度坐，望住啲小朋友㗎。好，行完地下上一層啦，上邊唔知有啲乜嘢嘅呢？就咁睇係冇嘢嘅。側邊見到原來有一個打乒乓波嘅場地，呢度只係佢其中一 part 嘅地方，仲有好大㗎。點解近排好似去到邊都見到牛奶冰室咁嘅？呢度係佢另一 part 嘅地方，亦都仲有好大嘅。話明高柏啦，佢戶外嘅環境係多過戶內嘅。越嚟越多人啊，好在早啲嚟住。又再上多層睇下乜嘢啦。一上去咧就見到有一個咧喺室外嘅斜滑梯啊，好多小朋友喺度排隊啊。哇，透明㗎喎，裡面。Happy 高柏喺斜滑梯隔離咧就有呢個園林景啦，幾大，好多花㗎。我媽見到勁開心啊，應該會。呢個似係嗰啲滑板場地嘅，睇個樣應該係，但係冇寫到咯。呢個外國小朋友好得意㗎，佢同我 say hi 啊。咁另一邊咧就係俾寵物玩嘅地方啦，可以俾啲狗狗玩嘅。呢隻狗狗咧好得意嘅，深受在場人士歡迎啊！香港地寸金尺土啊，咁高柏佢都好好預備咗好多凳咧，俾我哋啲遊客去坐咯，一啲都唔會吝嗇啲地方啊！咁仲要啲凳嘅擺位咧係好好啦，個環境又靚啦。呢度都有2間小小嘅商店咧，都係賣茶嘅。咁而呢一間咧係小朋友畫畫嘅地方啦，應該係學畫畫嘅。除咗頭先地下嗰個遊樂場之外咧，原來頂樓都有另一個遊樂場嘅，又係好大嘅喎，放電1樓啊！好啦，落返去啦，最高應該係頭先3樓嗰度咯。咁大家如果要去呢，可能真係要早啲啊，會越晏越多人。臨走見到一間專賣 camping 嘅用品公司，仲見到有人喺度玩遙控車影啊！仲要發現原來除咗有一田食堂之外，仲有一田便利店，都係第一次見，應該都係全港第一間㗎啦。跟住發現又有小朋友啲工作坊啊，喺度整袋啊，揼。
頭先我咪話原本係去主場館個高卡停車場嘅，不過敷咗就叫我去Aqua嗰個停車場啦，就係呢兩度啦。咁都顯示高卡都仲係敷緊嘅，Aqua嗰度咧反而都仲有26個車位咯，有兩邊嘅。走啦，沿住呢條斜路落翻去攞車啦。咁總括嚟講，今次高帕之旅呢，我覺得係舒服嘅，同埋好行啦，好開揚啦。咁係好適合帶啲老人家啦、小朋友同寵物嚟嘅。咁原本今日都諗住帶我阿媽嚟啦，不過佢就約咗人，唯有下次啦。好嘢，終於呢，新界區有一個好似西九嘅地方可以放電 hea 下啦，正啊！今日高帕條片又到呢度啦，大家如果覺得唔錯嘅話，都讚一讚條片啦。咁同埋如果想俾啲鼓勵我哋啲頻道創作者呢，都麻煩可以訂閱我哋個頻道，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仔噶。咁我哋就會更加努力去拍更多嘅片。多謝大家，下次見，拜拜。